好啦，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嚟嘅，今日咧拍片一下，係啦，嗱，咁今日咧咁就想同大家介紹啲咩打火機咩溫度啦吓，係啦，嗱咁呢度咧咁喺我手上咧，咁你拎住呢兩個打火機咩就係啦吓，係啦，嗱咁呢度咧其實可能咧我都知咧，其實可能咧嗰度可能攞住啲咩打火機班拍片咧，其實都好危險喎真啦吓，係因為其實可能咧因為其實佢始終佢入邊咧，其實可能咧佢有啲咩嘅。咁咩嘅燃油咧，其實一啲係好危險喎，真啦嚇。咁啊嗰度咧，咁我到可能咧嗰啲再盡量小心啲喺度嚇，係啦，喺呢度。咁喺我手上拎住啲咩咁打火機嗱，咁嗰度咧喺我隻右手嗰度咧，咁樣我拎住呢個咧，呢個咧就係咩嘅咩普通嘅咩嘅丁烷打火機嚟㗎啦嚇，係啦。咁而喺我左手咧，咁你拎住呢個咧，呢個就係咩嘅防風打火機啦嚇，係啦。喺呢個就可以攞嚟防風㗎啦嚇，嗰度嚇，係啦。嗱呢度咧其實係咧一撳嗰陣時候咧，嗱佢本身就係咁㗎啦，佢可能咧佢就釋出咗咩嘅紅色點樣火出嚟㗎真啦，係啦。嗱，其實可能咧，其實佢咩嘅防風咁樣打火機咧，其實佢咩溫度咧，其實可能咧係超級熱㗎真啦，係啦。嗱，其實可能咧，可能佢仲熱過咩嘅啲嘅打火機嗰啲咩，即係可能咧佢仲熱過咩嘅咩普通咩打火機嗰啲嘅嗰成百幾度㗎真。佢呢個咧，佢呢個咩防風打火機咧，其實可能咧佢就高達嗰成攝氏嗰成千幾度㗎真啦喺呢度嚇，係啦喺呢度。係啊，其實成千幾度啲打火機咧，其實係好鬼熱㗎，真係喺度，係啦。所以咁嘅水話咧，大家千祈咧呢啲咩打火機就千祈唔好亂咁開呢對情況啦嚇，係啦，喺呢度。好啦，嗱咁呢度咧就係上網喺 Google 查過啦嚇，咁呢度就話咧嗱，我就喺呢個 Google 咧就上網查過你話咩打火機啲咩溫度咧嚇，咁呢度就講啦嗱。打火機咩嘅溫度差異好大㗎啦！嗱，普通咩嘅啲嘅丁烷打火機咧，啲咩火焰咧就約喺咩嘅280度咧至880度之間啦，係啦。而防風咩噴射式咧，即係 torchlighter 嗰啲咩打火機咧，就因為咩高速氣流咧混合更充分啦嚇，係啦，溫度咧就能飆升咩嘅升至1300度咧，嗰啲甚至更高啦，係啦，嗱。係啦，有啲高性能嘅啲咩嘅有啲高性能咧就甚至可達咩嘅1700度㗎啦嚇。就算咩嘅燃料咧，熱嗰啲咩嘅燃料咧，係啦，例如燈芯油嘅打火機咧，就溫度咧就可以咩達到2500度以上啦嚇。係啦，就主要係嗰啲就主要係咧嗰啲都係睇咁咩嗰啲嘅燃料同埋咁嘅設計類型而定㗎啦嚇。係啦，好啦。嗱，唔同打火機咩嘅溫度範圍啦，普通打火機咧就例如咩嘅 BIC 啦嚇，火焰嗰啲咩溫度咧就280度至880度啦，外焰即係啲咩啲嘅外焰咧，即係出邊啲咩嘅火焰咧就約500度至600度啦嚇，係啦，好啦，咁喺我手上拎住呢個呢個就係普通打火機嚟㗎啦嚇，你見到咧其實可能咧嗱佢咩溫度咧，其實可能咧覺得咩280幾度喎真啦嚇，係啦。係啦，即係280度至880度之間啦嗰度嚇，我都可能咧，我諗啊應該我都估到應該其實成500度至600度啦應該嚇，係啦喺呢度。好啦，嗱咁而防風打火機咧嗱咁喺我手上拎住呢個就係防風㗎呢個情況啦嚇，係啦，你嗱呢個咧其實呢個火呢啲火焰呢啲仲犀利㗎呢啲情況啦，係啦，係啦。係咧，佢呢個反而係呢啲仲勁㗎啲咩火，嗱你見到咧其實一開嘅話咧，其實可能咧佢啲咩好似有啲少少咩紅色咩火喎，真係對同講啦，係啦，就證明咗咧其實可能咧嗰啲咩打火機可能咧嗰啲咩溫度咧可能就高達咩呢個攝氏嗰成千幾度左右喎，真啦，係啦，嗱防風打火機咧其實佢啲咩嘅火焰咩溫度咧，其實可能咧嗰啲就仲勁過咩普通咩打火機咩溫度嗰啲嘅講成幾倍㗎真啦嚇，係啦，喺呢度，好啦，家用咩嘅雅斯咩點火槍咧，嗱就可達1300度啦。我屋企都好似冇點火槍啊。我嗰個咧之前好似有個咩點火槍嚟點着嗰啲咩爐咧，其實可能咧佢嗰火咧可能達到成千幾度咧，咩時候可能咧你越高溫啲咩火咧，即係譬如話你平時你可能咧平時拜神啲燒嘢嗰啲咧，其實可能你燒去嘅咩，好似咩就燒去咩好似咩。咁咩爐嗰啲咧，咩時候可能嗰啲咩火嗰啲仲勁喎，真係嗰度啊！嗰啲火咧，可能嗰啲就高達攝氏嗰成千幾度啊！真係講啦，係啦，喺呢度，係啦，嗱，我屋企咧其實係即係其實可能咧，我屋企有用過咩嘅電火槍咧，其實係我嗰啲都唔知擺咗去邊啊！同我真啦嚇，係啦，即係其實可能咧佢一點再點咩火咧，其實可能咩火咧就高達嗰成千幾度啊！啲咩火同我啦，其實都好危險喎！啲咩火嚇，係啦，喺呢度。喺呢度，好啦，燈芯油咩嘅打火機咧就先蒲型嚇，係啦，
絕熱咩嘅依嘅燃燒溫度咧就可達咩嘅依嘅2500度以上咧，就實際咩火焰較低，係啦。係你擔心有咩打火機咧？我睇下上網查下咧，究竟係邊個打火機先？係啦，我都唔係好知有冇見過嗰個打火機嗰陣啦，係啦。係啦，我唔係好知個擔心人打火機嗰度係點樣樣嗰陣啦，係啦。原來呢個啊，呢個咧佢有個咩個蓋咧，俾你開住呢個咩嘅打火機咧，其實可能呢個咧，其實我屋企都係冇嘅情況啦，係啦。不過其實咧佢啲咩火咧，其實啲仲犀利㗎咋，即係其實可能咧佢都係一人係防風㗎真呢個下，係啦。係啦，其實佢啲嘅溫度其實都幾高下嘅，咩防風打火機，係所以話其實咧。如果尤其是啲小朋友如果想用打火機仔上咧，咩就可能嗰啲就千祈就唔好俾咩嘅小朋友就接觸咩打火機嗰陣啦嚇，係啦，咁其實可能就算打火機仔上嚟其實可能啲就需要咩家長陪同啦，要同我啦呢度，係啦，喺呢度，因為其實可能因為到呢啲火咧，其實好危險喎，真啦，係啦。正常嚟講其實咩打火機咧，其實可能通常係攞嚟點香用啊，或者可能嗰啲就攞嚟係點煙嗰陣時候用啊，即係譬如話你未食煙嗰陣嗰啲通常嗰啲都可能會用啲咩火機嚟點咗個支煙咁樣啲嘢嚟食噶嘛，即係講啦，係啦，其實人咧，其實人咧嗰啲人咧，因為吸煙本身都危害健康㗎，真係乜個所以話咧，其實嗰度人咧。嗰度咁咧就可能嗰度就唔好成日都食煙啊！真係講呢度下，係啦，喺呢度。仲想同大家講咧，其實咩個防風打火機咧，其實佢呢度好似唔知就個咩個負極正極嗰啲咧，其實可能佢呢個唔知我唔係好知攞嚟做乜㗎真啦，係啦。佢呢度佢有得校嗰個嘅叫佢熱唔熱㗎？係啦，嗰度注意事項咧。大家就啱啱開咗火機嗰度，大概係幾分鐘之後嗰啲就千祈就唔好攞個隻手嚟掂個咩火機咩噴口啲咩位置同我啦。係因為其實可能佢本身佢呢個咩位其實佢本身都仲係熱嗰陣啦嚇。大家之後千祈唔好掂佢啦嚇。一掂嘅話可能佢辣親隻手咧，其實可能佢咩後果啦，可能嗰啲咩後果可能會不堪設想咁同我陣啦。喺呢度係咁樣水話嗰啲就可能要小心啲啊，就千祈就唔好俾咩火辣親我真係講啦。係啦，嗰啲咩火咧，其實可能佢唔係好似咩嘅咩普通咩火柴一樣，佢唔係好似咩普通咩火柴啲咩溫度㗎，就係佢呢個啲咁樣火呢嗰啲係仲犀利㗎，真係講真啦，係啦，大家就千祈唔好就啱就開咗咩嘅防風打火機之後，呢幾分鐘之後就即刻攞隻手就掂咩嘅咩火機咩噴喺呢個位置，因為其實佢呢個位係好鬼熱㗎，講真啦，係啦，都咁樣所以話大家就千祈唔好學呢樣講啦嚇，係啦。係啦，呢度我就俾大家睇咧。其實可能佢呢度咪有個咩嘅負極同埋呢個正極嘅。其實可能佢呢個可能應該係攞嚟校嗰啲咩嘅依火焰啲咩溫度嗰陣啦。係啦，佢呢度佢你向左嘅話咧，其實可能佢一就係咁樣校咩負極嗰度嗰陣啦嚇。係啦，即係如果喺校入邊嘅話咧，咁樣呢個就係正極嗰陣啦嚇。係啦，佢有啲咩負同正嗰陣啦嚇。其實可能我都唔係好知呢個係咩嚟嗰陣啦。我嗰度上網查先呢度嚇呢度係啦。睇下先。等下先。佢話咩呢個一般打火機咧，咁樣呢個電池供電呢個正負極係啦。睇下先。我唔係我講緊打火機咩叫負正極喎？呢個其實我都唔好知咩嚟嗰陣啦，嗰度係啦。佢每個打火機咧，其實可能佢噴口嘅咩下邊嗰度咧，其實可能佢有得俾你校嗰啲位咧，其實我都唔好知咩嚟嗰陣啦，係啦。點解而家咁細火嘅先？係啦，但係我嗰個其實我唔好知咩嚟㗎，佢呢個咩嘅有個咩嘅正負極嗰啲咩負正極嗰啲，我唔好知咩嚟㗎嗰啲。睇下先。
原來打火機咩嘅正負極咧就唔係指電池嘅咩嘅極性，我真係嚇，係啦，而且咧就係點樣產生火花咩嘅電火咁樣嘅兩個接觸點啦，係啦，嗱通常咧就係金屬輪啦，呢個滾輪咧同埋旁邊嘅咩嘅打火石咧或者壓電嘅咩嘅陶瓷片嘅接觸點，係啦，正極咧就係攞嚟接收咩電火花點嘅地方啦，負極咧就係產生咩嘅電子流動咩嘅相對點啊，真係原來係啦，就讓火花咧再瞬間咩嘅擊穿瓦斯啊，真係就點燃火焰啦嚇，係啦，嗱喺物理咁嘅定義中啲電流咧就從啲嘅正極流出嚟咧就流去負極啦嚇，係啦，呢啲就咁啊呢啲咧就亦都係亦都係常喺咩嘅呢嘅亦都係常喺咩嘅打火機咩嘅設計上咧就正負極咩嘅區分原則係啦。係啦，點解會有啲咩正負極咧？嗱咁樣就講啦，嗱原理打火機嗱，尤其喺現代咩嘅呢個電子點火咧，或者壓電式咧，就透過咩摩擦咧，就產生高壓靜電啦，就形成咩嘅一個微小咩嘅電弧咧，即係咩火花啦，係啦。嗱功能咧，嗱呢個火花咧就係需要一個咩嘅呢個完整咩嘅電腦咧嚟產生同埋熄滅嘅啦嚇。係啦，電流咧就從一個點咧正咧就流向另一個點負咧就點燃瓦先啦嚇，係啦，嗱。嗱，你無論咧喺你邊一種類型嘅打火機都好咧，其實可能咧佢通常咧佢呢個咩位佢有得較過呢啲咧，佢呢個咧就揀一個負極啦嚇，我啱啱咧就整咗去左邊咧，嗱跟住咧就整咗副負極啦，咁跟住咧就喺右邊嘅位，呢個就係正極喎真係嚇，係啦，嗱負咧嗰個就係負極啦，跟住正咧嗰個就係正極啊，就係即係負得正啊嗰啲就係嗰個啦嚇，係啦，嗱正負嗰啲咧，嗱通常咧。你買嗰粒電芯啊，即係叫咩叫電池嗰啲咧，其實可能咧佢有分正負極噶嘛，真係嗰度嚇，係啦，係啦，咩其實可能咧，可能大家有人咧要留意翻咩正負極咩嗰啲嘅電池咧，即係究竟點樣插入去喎，真係嚇嗰度，係啦，係因為其實可能咧佢有啲咩呢個正負極啦，嗰度就註明咗咧究竟點樣插過啲咩位同我啦，係啦，喺呢度。嗱咁呢個咧，嗱呢個防風打火機咧，嗱我嗰度咧就將我呢度嘅呢個嘅。就將佢呢個嘅嗰度咧就係整咗咩個呢個正極啦。我睇一開個咩火機睇碟先，佢有聲喎，就先喺度係啦。嗱一開嗰陣嘅時候咧，嗱佢一開嗰陣嘅時候咧，嗱你見到係嗰啲冇火嘅呢度講啦，即係其實可能咧就知道咧，其實可能佢有啲咩沙沙聲啊，真係大家啲應該都聽到㗎呢度嚇，係咧就呢度啦。哇！真係哇！哇唔講得笑啊！頭先一開嗰陣咧真係嚇我一跳啊！真係嚇，係啦，嗱佢一開嗰陣咧，係啦頭先可能一開嗰陣係咁樣呼聲啊，就證明咗咧可能咧佢嗰啲咧可能應該係教咗啲咩正極啲有關喎真係，係啦嗱正話啱啱開咗個咩個火機嗰幾秒鐘咧，我嗰啲我都唔搞掂啲咩噴火機咩口嘅咩位置，因為其實可能佢都仲係熱嘅，講真呢度同講啦，係啦。係啦，就係咁啦。話一開咧，話嗰啲火咧，即係嗰啲咧都好幾勁嘅情況啦，真係嚇，係啦。嗱咁嚟呢個又係咧，呢個啲咩普通咩丁烷打火機咧？嗱咁呢個人咧，我哋又就整咗喺咩嘅正極嗰度啦嚇，係啦，喺呢度係啦，應該頭先邊個正極邊個負極？呢個打火機有冇寫到明呢度？啱啊，正極啊，嗱。其實可能咧，佢邊呢個即係咧邊一款咁嘅打火機咧，其實可能咧佢嗰度咧佢都有咩嘅呢個負極同呢個咩嘅正極講真啦嚇，係啦，咁呢個咧又教咗咩叫正極啦呢個情況啦，係啦，係咁你塞翻得先喺度，係啦，嗱我一撳過呢個掣咧，嗱佢啲咩火咧，嗱佢一撳嗰陣時候咧，佢本身有火咧，嗱佢呢度佢一撳咧，其實可能有啲咩火咧就即刻熄滅咗真係。係啦，嗱正極咧嗱佢咩時候可能咧嗰啲就係攞嚟接收咩電火花咩嘅地方嚟㗎真嚇，即係但係呢度咧嗰啲又冇係唔係電冇乜電火花嗰啲情況啦，係啦，嗱我等個咩個火機嗰度啲咩噴口嗰度咧，我等佢降中溫之後咧，咁跟住再試埋咩負極先嗰度下，係啦喺呢度。好啦，嗱講埋頭先嗰啲咩啲咩打火機溫度範圍先啦，係啦。好啦，
係啦，嗱，火焰嘅顏色同啲咩溫度咧？嗱，橙色火焰咧就約300，即係由350度至460度嘅啦嚇。黃白色火焰咧咁樣就570至740度啦嚇。係啦，而白色火焰咧嗰啲溫度嗰啲溫度啲嘅仲高啊真係，嗰度就740至1150度啦嚇。係啦，嗱咁我淨話開呢個咩嘅火機咧？嗱呢個咧其實咧嗰啲係橙電色同埋有埋火同埋嗱等先啦。嗱呢個咧其實可能佢咁樣開出嚟咩藍地色，有咩橙地色咧？其實佢啲咩溫度其實都幾高下嘅，講真啦，係啦，佢呢嘅其實頭先我出嚟咁樣個火咧係藍色嘅真啦，咁咧其實可能咧頭先見到橙地色咩火焰咧，其實可能咧佢大概應該有成350至460度啦喺呢度下，係啦，咁如果係藍色嗰啲咩嘅藍色火焰溫度，我睇下幾多先嗰度，係啦。打火機嘅藍色火焰咧，嗰啲通常咧就表示咩叫燃燒安全啦，溫度咧就比黃色火焰高好多㗎啦嚇。係啦，普通打火機咩藍色嗰啲嘅熱芯咧，即係內焰咩嘅溫度咧就可達1150度至1160度左右啦。唔係傻嘅1160度傻啦，真係係啦，就溫度咧就可達咩嘅1150度同埋至1650度啦嚇，嗰度嚇咁樣至1600度1600度左右啦嚇。而防風打火機嚟咩嘅呢個藍色外焰咧就真能咧就達到咩嘅呢個1300嗰啲甚至更高啦嚇，係啦。嗱某些咩高性能嘅咩嘅呢個腎子咧就能達到咩嘅1700度啦嚇，係咧就顯示出嗰啲咩嘅高效燃燒同埋呢個高熱啦嚇，係啦。嗱，正話咧，頭先可能一開呢個咩牌子就叫咩叫 Fashion 嗰啲咩嘅呢個咩打火機咧。嗱頭先可能我開出嚟咩火咧，其實本身藍藍地色咧，係啦，我頭先我而家點一點呢度咧，其實可能佢而家都唔好話咩好熱啊，係啦，咁啊大概可能咧頭先應該話再開咗個咩幾分鐘之後咧，嗰啲就唔好即刻點樣爆有啲咩呢個打火機咩噴口喎，就真係咧，就算係啱開咗幾秒之後，同埋咧可能咧同埋1分鐘啊嗰啲就唔好即刻掂啊，因為其實可能佢啲好鬼熱嘅入邊嚟講啦，係啦，喺呢度。係啦，嗱咁樣嗰度呢個佢1300度嘅，佢1300度嘅啲咩咁嘅藍色火焰喺度，咁我頭先我已經都示範咗俾大家睇，因為頭先話可能佢開咗咩火咧，可能藍藍地色咧，可能咧就證明咗咧，其實咧佢啲防風打火機咧，其實可能咧嗰啲就1300度嘅呢度嚇，係啦，嗱咁而呢個咧，咁而呢個咩普通咩打火機咧，嗱咁呢個咧嗰啲就可能咧就1150度至1600度嘅啦呢個嚇，係啦，嗱，佢開出嚟咧，啲火咧嗰度咧，佢一開出嚟咩就熄㗎，真講真啦，係啦，嗱同埋可能咧呢啲咁樣掣撳得多嘅話，其實可能佢隻拇指可能都會攰嘅，講真啦，我嗰度咧我平時都咁樣開嘅，我平時都咁樣開嘅情況呢度下，係啦，喺呢度，係啦，嗱我嗰度咧我而家將個咩嘅正極嗰度搞翻咁樣負極睇點先呢度下，係啦，嗱，你夠發覺啲火咧嗰啲冇咁勁，我真啦，係啦，因為我嗰度咧，我正話咧就頭先可能咧，我嗰度咧我一攞個火機入嚟間房陣時候咧，我當時又可能咧，我就係搞咗佢咩嘅負極同咩呢個正極呢個中間咁樣位嗰度，我真啦，係啦，佢啲咩火咧，其實可能咧佢開起上嚟咧，你搞咩嘅正極嗰度咧，其實可能啲咩火咧，可能佢產生都仲勁，我真啦，係啦，我都唔係我嗰度可能又唔係好肯定，我真啦，係啦。嗱，其實可能咧，如果我點香嗰陣時咧，因為實可能正常點香嗰陣時咧，我嗰啲通常我係唔會用咩普通嘅打火機嘅，真係係啦。尤其是出去用嗰陣時咧，如果出邊如果大風嘅話咧，其實可能有時咩火機有時點唔着咧，有時有鬼煩咁啊，真係同我啦，係啦。
嗱，水位其實可能咧，如果你想用你想用一啲好啲咩火機嘅話咧，咁其實可能嗰啲就用啲咩防風打火機㗎真係，係啦，防風打火機咧，因為其實可能嗰啲講到明話嗰啲係可以防風喎真係，係啦，但係防風嗰啲咧，其實可能一個咩防風其實咩作用都唔有啲都話應該唔係好大喎真係，係啦，但其實可能咧，尤其是可能咧，你出去點咩香港陣時候咧，其實可能咧，你就算咧你開咗咩防風打火機，其實可能咧。嗰度咧，其實係你睇唔到啲咩火咧，究竟係開着咗未㗎真係，其實咧睇唔到啲咩火咧，究竟係咪即係點揾啲香㗎啫？不過其實可能咧你點下啦，可能會點到啲咩香咧，可能會燶咗少少喎，真係停喺嗰度，係啦，喺呢度。係啦，嗱咁而家我將個咩防風打火機咩嘅呢個咩嘅嗰較中間嗰度先啦，啲咩呢個正極同埋負極，係啦，咁如果呢一開嘅話咧，嗱嗰啲就係咁噶啦嚇，係啦，嗱橙色咩火焰，嗱橙色咩火焰咧嗰啲就可能頭先我又同大家講過咧，嗱橙色咩火焰嚟咧，嗰啲就350至460度㗎啦，係咩防風打火機？其實可能咧佢呢度佢係冇講咩嘅防風打火機呢嘅咩嘅，即係開出嚟咩嘅呢個橙色火焰咩呢嘅顏色咧，嗰啲就嗰度係話咩幾多度啊？就佢就淨係講咗話咩火焰顏色同咩冇溫度咧，即係其實佢呢啲應該係冇分㗎，就佢就淨係講咩橙色火焰咩黃白色火焰，跟住咩白色火焰咧，佢啲咩溫度㗎真係嚇，係啦，係啦，佢即係咩顏色啦，即係其實佢冇講咩普通打火機同埋咩嘅防風打火機咩。佢咩啲咩溫度啊，同埋呢嘅顏色啊，即係佢就佢冇分嘅呢啲情況啦嚇。我諗應該都一樣嘅呢個情況應該嚇，係啦喺呢度。好啦，影響因素嗱講埋咗先啦，丁烷啦嚇，唔係嗰啲咩嘅燃料呢個燃料丁烷係咧咁樣溫度較緊嚟，而其他咩嘅呢個燃料混合量咧或者特殊咩設計咧，啲咩或者特殊設計咧嗰啲就可以升溫㗎啦嚇，係啦。設計防風設計咧就能提升咩嘅呢個燃燒效率同埋溫度啦嚇，係啦。好啦，供氧空氣氧呢咩空氣量越多咧，燃燒越安全咧，就溫度越高㗎啦。即係譬如玩咩防風打火機咧，你見到咧一開出嚟咧我都唔敢吹添啊！你一吹嘅話咧，咁樣真係係啦嗰度唔好吹啊！呢啲咩打火機，因為其實可能我嗰度咧，我平時咧我係好少吹，我平時咧我係好少用咩用口吹咩嘅打火嗰啲咩打火機嗰啲咩火㗎啫話，就我平時好少用口吹㗎真係嚇，係啦喺呢度，因為其實你吹佢嘅話，其實可能咧嗰啲咩火咧，其實可能咧嗰啲仲着緊㗎真係我嗰度嚇，係啦喺呢度。不如我試下吹你睇冇先，唔好啦都係，我驚危險啊，唔好啦，係喺呢度。你普通嘅咩打火機其實有啲就可以吹㗎真係，因為其實可能咧嗰啲咩火咧，其實可能嗰啲都冇比咩防風打火機啲咁危險喎真係喺度，係啦，係咁樣就嗰啲就係嗰度。就千祈咧，即係可能咧嗰啲家長咧嗰啲可能會要教啲咩小朋友咧，就千祈唔好攞嚟玩咩打火機同我啦，係啦，我嗰啲人咧，我再介紹咩打火機咩，即係其實可能嗰啲又冇所謂，因為我嗰度我已經都大人喎，真係嗰度嚇，咁其實可能咧我嗰啲人咧，我嗰啲都可以攞住咩打火機拍片啊，同我真嗰度嚇，係啦，喺呢度。好啦，總結嚟講咧，溫度咧最高處咩嘅呢啲嘅通常咧就係火焰嘅啲咩啲嘅外焰啦嚇，係啦，就且顏色越白咧嗰啲嘅越難咧啲咩溫度越高㗎啦嚇，係啦。即係譬如話呢個咩防風打火機咧，我就覺得暫時咧就應該係啲咩溫度最高咩嘅火機嚟㗎真係嚇，係咧，因為其實佢講明話咩防風㗎嘛，一開出嚟咧你都見到咧佢嗰啲嗰啲咩火咧，其實可能咁樣就咁樣直噴上去㗎真係，即係其實咧，即係咧佢就唔同啲咩，好似呢個嘅，睇先佢就係唔同嗰啲嘅，佢就係唔同嗰啲個嘅咩嘅普通打火機咁樣一樣㗎真係嚇，係啦，你呢個防風呢個普通打火機咧，其實可能佢拍咗啲咩火，其實係好鬼炸㗎啫，講真啦，係啦，你用得多嘅話咧，可能咧你都見到你望一望入邊咧，其實可能咧你望一望入邊啊，可能咧佢依嘅冇乜嗰啲嘅咩啲嘅，好似咩嗰啲嘅油嗰啲啦，真係即係好似咩嘅嗰啲咩啲嘅燈芯油嗰啲啦，即係啲咩嗰啲嘅油咧，佢冇乜油喺入邊啊，即係我呢個可能呢個酒精嗰啲嚟㗎真啊，我唔係好似唔係㗎真啊，係啦。喺呢度，好啦，咁呢度咧咁嘅打火機係咩咁樣就係介紹完啦，呢邊溫度係啦，
嗱呢度咧，嗱咁喺我手上拎住呢邊打火機咁，其實可能咧就喺手上揸住呢兩個啦嚇。嗱呢個咧嗱喺我左手拎住呢邊打火機咧，其實可能咧我啲近排先買，我真講真啦，係啦，佢好似唔知可能唔知係10蚊一支喎，真係嗰度嚇，我唔好記得咗幾多錢嘅呢個情況啦，係啦，嗱我見嗱你嗰啲咩呢個咩防風打火機咧，嗱有時唔知咪開得多嘅話咧，佢呢度咧呢個出邊嘅位嗰啲呢度咧佢用咗呢度嚟講咩位下嗰度嚇，嗰度咧就俾我呢度喺嗰度就燒到熔毀咗呢度情況啦，係啦喺呢度，係啦，係因為其實可能咧佢呢個出邊係啲咩嘅膠嚟㗎，真情況呢度下，係啦啲膠嚟㗎真情況啦，係啦。咁啊，所以話咧，其實可能咧，呢啲火機真係啲危險啊！但係佢呢度佢都有講咧，佢話咩？可能咧就千祈咧就唔好喺咩50度嗰度暴曬㗎，因為其實可能咧，如果暴曬嘅話，可能咧再加上咩溫度，如果過熱嘅話，其實可能因為個打火機可能會爆炸個真情況啦，係啦，真係可能會着火咧，講真啦，嗰度係啦，喺呢度。係啦，同埋可能咧佢入邊嗰啲人咧可能會有啲咩嘅異物體啦，所以咁樣話咧嗰啲就遇到咩呢個酒精嘅時候，可能真係要小心啲喎，真啦嚇，係啦，喺呢度，係啦，其實可能喺佢入邊呢嘅，頭先佢話咩，好似有嗰個咩化學嘅呢個丁烷咧，其實可能係啲咩化學嘢嚟㗎，真啦，係啦。即係其實係嗰啲人咧，即係可能咧就攞嚟產生啲咩，就可能咧就製成咗咩啲嘅丁烷咩打火機啊，真係係啦。嗱呢個人咧就叫咩嘅普通丁烷打火機啦，就呢個咩寫住咩嘅 healthy 咩嘅 goodies 啊嗰啲啦，嗰啲咩嘅呢個就係啦嚇，係啦。咁而家咩叫 fashion 咧？咁而呢個人咧就係咩嘅防風打火機嚟㗎，呢個防風喎，呢個人咧你見到咩火咧？其實可能有啲係直射嘅，就好似係啲咩噴射，好似啲咩噴射式打火機咁樣。其實可能有啲咩火嚟，啲就好似係一直向上噴嘅，就證明咗呢個應該就係防風打火機啦，得下係啦。好嗱，我覺得咧喺成個過程入邊咧，我覺得用咁樣呢個防風打火機，其實可能有咩效果？可能就比較理想啲啦，真係係啦。出對用嘅陣時候咧，其實係嗰度咧嗰啲就係可以防風咧。如果有啲咩風如果吹過嚟嘅話咧，其實可能咧，不過其實可能咧，你就視乎翻咩嘅呢個吹為咩風咧，佢究竟勁唔勁我真到下，係因為其實可能咧，佢有時啲咩風咧嗰啲可能咧會吹到啲咩火咧，可能會好容易熄滅嘅，即係尤其是呢個咩普通咩丁烷打火機呢個火機咧，其實有啲炸嘅，即係有次撳咗咁多掣嗰啲咧，其實可能咧佢就產生咗咩嘅小事咩火就真啦嚇。咁所以買咩啲咩防風打火機咧嗱呢個咧，呢個暫時應該最勁喎，真呢個下係啦。你見到啲咩火咧，其實可能啲做直射咁樣就係咁噶啦，呢度下係啦。嗱呢個打火機咧，真係唔好攞嚟玩喎，真係呢度下係啦，好危險啊，同我真呢啲情況啦，係啦，喺呢度。咁好啦，咁呢度咧咁樣咩打火機咩溫度咧，咁樣就介紹完啦呢個情況啦，係啦，喺呢度。咁好啦，咁呢度咧，咁樣就暫時唔講咁多住先啦。咁如果打出啲片嘅話咧，咁樣隨時咁樣就俾啦，同埋咁加，同埋可以訂閱我咩嗰個片音室呢個嘅 channel 啦嚇。係咁呢度咧，你咁樣做緊啲嘥啲時間咧，咁樣仲得拍片啦。咁呢度咧，咁樣就成咧，咁喺下一條片度仲打片啦。咁樣暫時唔先啦，拜拜。咁咧暫時唔先啦，拜拜。